片一路咧就播呢條嗱片質就麻麻地㗎啦。佢話就影到咧個天上邊咧就有觀音顯靈嘅片段。OK， 嗱，如果假設嗰度光係一個觀音顯靈嘅話咧，有幾似係我哋由細到大覺得觀音像嗰個造型。係一個騎龍觀音嚟嘅。係騎龍觀音。嗱，我就想問下啦，即係林師傅，嗱，你睇成個片段裏邊，你覺得係觀音顯靈啦，點解一個雲層嘅變化？嗱，雲層又好少咧，係直上嘅喎。同埋佢係呢個片段係有分幾鐘嘅，即係持續咁樣 keep 住都係呢個形態㗎。咪所以呢個應該唔會係雲嚟㗎。嗱，因為咧有分幾鐘，所以咧亦都不能做假。係啊。因為你唔可以做分幾鐘咁樣嘅。唔係話定格一出現閃一閃過咁樣，而係。因為就天空嘅異象，因為真係觀音顯靈嘅啫。嗱，地球上邊即係咧天文現象有好多唔同嘅即係解釋，但係呢一種解釋雲層向上升而又定格喎，呢個真係少有。係咪少有啊？零零舍舍嗰嚿雲係有反咗光咯。係咯。